歡迎嚟到我唔返工全職嘅養生生活。為咗趕喺10點之前食早餐，保持新陳代謝，我都會9點鐘起身嘅。離開張床之前，我會做呢個床邊倒掛嘅動作，等個面嘅氣血好啲。跟住我會有一個特別嘅梳頭技巧啦，跟住就一輪嘅梳洗、搽 cream、skin care、按摩一下，咁就準備出門口啦。我覺得屋企出邊嘅景觀係好靚嘅，所以多數都會到拉筋啊，做咗晨運之後呢，我準備食早餐 ，get ready，咁就準備去剪頭髮啦。到咗 salon 啦，通常都會問下髮型師有啲咩意見俾我，咁就等佢發版。最後剪咗呢一個，依家好似都幾 hit 嘅空氣劉海。閒日剪頭髮真係好正嘅，冇人同我爭。然後路過見到個葡撻都幾靚喎，所以就試下啦。不過食落係凍咗嘅，不過味道都 OK。之後就準備翻屋企啦。見天氣咁好，即刻換件衫陪我呢個9個月大嘅 BB 落去公園踩單車啦。佢呢好搞笑嘅，喺屋企唔瞓覺，但一出街呢，佢就好想瞓覺。你睇下佢樣好呆滯。之後我準備帶佢翻屋企瞓晏覺啦。今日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